啲空調嗰啲沙發。有冷氣可以。定係啊？開冷氣。係啦，整。佢唔會對住額頭影㗎。唔係你啲唔好拔曬咗啦，就變咗大風嚟嘅，就咁嘅難。就如果你有啲去冬天嗰啲地方，咁咪太凍。冬天你行出街呢度咧，唔可以嚟玩出呢度㗎啦。可以啊。係啊，咁就。其實覺得4個都啱嘅。啲公仔突晒嗰度喎，啱啱開到你會突晒。好似係咪屍體咁樣？係嘅。即係嗰啲熊仔咧，同埋隻衫好污糟㗎喎。點解啊？啲底褲都著出嚟咁個。係喎，有條褲。唔係有邊一鋪嗰啲衫，佢一頭佢咧。係喎，好喎真係，好細心。啱啱唔得咗。舒服好多。我杯好犀利啊！我個裝嚟嘅，呢個遊戲玩鬼晒先，哇！咁咪大阿醒，可唔可以快啲嗨啊？雖然個地方好大，但係玩啲遊戲非常。地方好大咩？又話50種遊戲喎，機動。係咪攤位啊？機動遊戲喎，啊可以遊戲又正好似。好係去睇遊戲啊！我哋講好多啊嘛。你加埋識嘢嘅。鬼屋佢玩咩啊？有都激嗰啲佢。等陣玩完鬼屋玩咩啊？佢又做改過多次啊！咁鬼慘！買啊買啊！就兩借啦。都未。阿妹有咩睇啊？有咩睇？有啲咩睇下邊？就幾多金幣啊？後邊有唔少金幣咩？哦，即係玩埋佢啦，差唔多。玩埋到啊！幾抵啊！夠人一個人，包你金幣。一個鐘。包埋金幣咪抵咯。以前啊，以前喺黃埔擺檔嗰陣時，又貴，入場要錢。定要幾錢一次？玩一次啊，唔知40幾60蚊一次咁樣玩。啊，金幣自己買。係喎，嗰個轉嗰個喎，啊，嗰個轉嗰嚿嘢嗰條。哎呀，我哋又落車啦。差唔多㗎啦。一個圈㗎咋？你完啦啫。係啊。你咁快落啊？我哋開始落車。你快做2個啦。有咯，上邊有人啊。我落人啊！嗰頭袋嗰個袋好似點解成個飛起㗎？邊個袋？嗰個線。哦。你有飛起咩？有啊。有啊，攞到拉樹就會飛㗎。係啦，自己度係嗰陣同你落骨尖嗰度。係咪你人係斜向後啊？啊！而家跌喺邊一隻窿喎？唔係，嗰人加速就冇事嘅。斜咪加速咯，如果你。我見到啲唔着衫嘅好跟住快啲。我見到我哋3個可以呢個人飛嘅3個。都好嗰個。呢個有條頸好不過冇畏高啊，證明我係。咪好咯。啊，幫你啊，姐妹。喂，都搖得嘛？好驚啊！有冇腳其實？我都發覺我畏高。我有好似咩萬，1年20幾萬槍戰咗。哦，我槍。